Hello，大家好。今集呢就係服裝啦，就係上裝先嘅。首先呢，就係呢一套嘅呢一件嘅甜美櫻花天使裙啦。呢啲全部都係3蚊件，呢個就係呢個就20唔係30蚊啦，呢個30蚊嘅係啦。呢個就係10蚊件，5蚊。呢個就係30蚊，20蚊，9蚊。呢個就係15蚊啦，3蚊，8蚊，8蚊，5蚊。呢個就係25蚊，16蚊，12蚊。咁我都係隨便出價嘅啫。咁就呢個就係12蚊。sorry，呢個12蚊啦。呢個25蚊。呢個30蚊。30蚊。25蚊。呢個我唔知係咪一套啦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呢個就係25蚊。30蚊。呢個就係40蚊啦。呢個35蚊，35蚊都係。呢個35，呢個30啦。然之後呢個就係30蚊。25。呢個就係呢個就25啦，25。呢個就係5蚊。然之後呢個就係35、30。咁後面嗰啲公主裙都係一件就係30蚊一件啦，係啦。sorry，係啦，公主裙25啦，公主裙25。呢個就係20蚊。25、25、25、25啦，25。呢個25啦，25、25。呢個我唔知加唔加亦多嘅。呢個30，呢個20蚊啦。呢個25、30蚊。sorry，呢個8蚊。呢個明顯計唔到。呢個就遲啲先講啦，呢個遲啲先講嘅。sorry，有個女僕啦，女僕呢就係30蚊一件，30蚊。呢個25。呢個30。呢個就係呢個應該係公主嚟，只不過我擺咗喺唔知點解後面啦。咁就20蚊啫，係20蚊。咁就俾大家睇睇右邊先。咁就12頁啦。咁呢，前面就如果你有要嘅呢，就話我知啦，因為我都唔係幾想講啦。咁呢啲裝呢，就係15蚊一個啦，15蚊一個。呢個就係30。其餘嗰啲你如果有意先再問我啦。咁有啲紅寶石就係唔得噶啦，明顯係啦。咁呢啲天狗裝啦，嗰啲就好平嘅啫，就呢個就10蚊啦，呢個都係10蚊。咁呢啲就係一 set 噶啦已經。咁呢個女仔啦，呢個男仔，sorry，呢個男仔啦，呢個女仔，女仔就冇一 set，所以可以單放啦，呢個都係。咁就15蚊一件啦，15蚊一件。你等陣啦。係啦，15蚊啦，15蚊一件。之後呢個好天嗰個呢，就20蚊，sorry，呢個都係15蚊一件啦，係啦，15蚊一件。之後呢個有個樹仔嘅裝啦，就絕咗版噶啦，以前就買返嚟嘅。咁就15蚊啦，係啦，15蚊。咁如果你有邊度有意呢，就同我講幾時幾分，咁第幾行第幾個咁樣咯，係啦。
我都係主要講翻啲比較可能有人要嘅就啦，呢啲一 set 嘅，所以就你一 set 嗰度買啦。同埋呢啲裝呢，sorry，同埋前面呢兩個鐵皮呢，即係鐵片就應該係成身嘅應該係啦，咁就10蚊一個啫。咁然之後呢個啦，呢個呢就唔係一套嘅，我好似係啦。咁呢個勁絕版啦，以前係好多人 hit 嘅。咁呢條裙就 sell 二十蚊啦，20蚊一套，20蚊一件。咁呢啲下面呢啲就係一 set 嘅，所以就唔可以放，唔可以單買。咁呢一套呢，水顏公主我有一 set 噶啦，咁就只係 sell，咁一套呢就係50蚊啦，50蚊一套嘅。下面嗰啲都係有一 set 啦，係啦。咁今集呢就係講到呢度啦。咁真係好抵貨啦。咁有啲即係例如男服呢呢啲，同埋有個女服頭先已經講咗，就係20，算啦。女服都係自己出價啦，女服通常絕版啲就自己出價啦，即係男服啊、女服啊、軟妹啊嗰啲呢，就自己出價啦。咁誒我啱價就會放啦。咁係啦，就今日講到呢度啦。咁真係勁抵放啦，就真係好想放晒佢嘅。咁如果你話要晒成個帳呢，就我就麻麻地想放啦，因為點講呢？因為我鎖定咗好多嘢啦，咁有 email 啦，有嗰個多多卡啦，咁以前嘅多多卡啦，咁我已經唔知去咗邊啦，咁係啦。同埋如果你唔見咗密碼，反而我就有啲麻煩啦，又要入翻個 email 又要幫你整啦，因為我哋可能點講呢，係時間越耐就會唔記得咗啦，咁好想 sell 翻出去㗎。咁係啦，就喺下面有意呢，就喺下面寫低你要嘅嘢啦，留低你嗰個聯絡方法啦，同埋最好就打定你要嘅嗰樣嘢個名，或者係幾時幾分出現過，就講啦，係就先到先得啦，係啦，就係啦咁啦。咁下集呢，就係講下裝嘅，係啦，講下裝啦，就係咁啦，拜拜。